Hi，有冇時間傾兩句呢？大家好，唔知你平時有冇玩手機 game 課金抽卡？上網睇人哋就一抽一穩，但自己就成日保底先中。嗰時你係咪懷疑其實抽卡嘅背後機制真係隨機？事實上，我哋生活喺一個隨機嘅世界，好似抽卡需要隨機，聽歌 Spotify 嘅 Shuffle 又要隨機，仲有賭場、金融、天氣預報等等都有隨機性喺入邊。今日我哋就一齊傾下點解隨機咁重要？隨機有冇分真假？人類心理上嘅隨機同現實有咩分別？量子科學可以點幫到手？點樣先算係完美隨機呢？呢個問題其實要分清楚真隨機同偽隨機兩種概念。簡單講，真隨機就係真正毫無規律、無法預測嘅結果，例如擲真骰仔、擲硬幣，甚至利用量子力學嘅不確定性產生嘅數字，呢啲都屬於真隨機。相反，偽隨機就係用數學公式同演算法產生嘅數字。雖然睇落好似隨機，但其實背後有規律。只要你知個公式同初始值 seed， 理論上可以預測所有結果。舉個數學例子，如果你擲60次六面骰，理論上每個數字出現嘅次數應該接近10次，每個面出現嘅機會都係1/6。但實際上，有啲數字可能會出現10次，有啲可能會出現5次，甚至有啲可能會出現20次或者0次。呢啲偏差其實係正常，因為隨機唔代表分佈均勻。不過人類心理上會覺得分佈均勻先算係隨機。如果用 Spotify 嘅 Shuffle 聽歌，同一首歌突然重複出現嘅話，你就會覺得根本唔隨機。其實反映咗人類對隨機性嘅矛盾。數學上，真隨機就係每個事件都係獨立，不受其他事件影響。例如每次抽卡都係1%嘅機會抽出 SSR 卡，呢個概率係服從真隨機分佈。但遊戲設計師有時會用偽隨機，即係透過一系列演算法，使隨機事件均勻分佈喺多次事件當中，盡量減少或者消除極端情況，以提高玩家體驗。所以完美隨機並唔係簡單嘅概念，而係要根據唔同應用場景去定義。電腦點樣產生隨機數字呢？其實大部分電腦用嘅都唔係真隨機，而係偽隨機數生成器 pseudo-RNG。呢啲生成器靠數學公式同一個叫做 seed 嘅初始值，產生一串看似隨機嘅數字。只要你知個 seed 同公式，理論上可以預測所有結果。例如將圓周率嘅小數位當 seed，而且個公式就係每次擲骰仔都係下一個位。咁第一個數字嘅1，第二個係4，第三個係1，如此類推。呢個方法雖然睇落好似隨機，但一旦俾人識破，就可以預測所有結果。具體嚟講，偽隨機數生成器嘅原理就係用一啲數學演算法，例如線性同餘法 （Linear Congruential Generator，LCG） 或者梅森旋轉算法 （Mersenne-Twister Algorithm），由一個 seed 開始，不斷計出下一粒數字，再用呢粒數字做下一次嘅 seed，如此類推。呢啲方法雖然產生嘅數字睇落好似隨機，但其實背後有規律。所以如果有人知你用乜嘢 seed 同埋乜嘢演算法，就可以重現所有隨機結果。呢啲偽隨機數字對大部分應用都夠用，但對加密、賭場等要求高嘅領域就唔夠安全。點樣先可以做到真隨機呢？首先，我哋可以從物理隨機講起。最簡單嘅方法就係擲真骰仔、擲硬幣。呢啲物理現象理論上係隨機嘅，因為結果受好多細微嘅物理因素影響，例如擲骰仔嘅力度、角度、空氣阻力等，所以幾乎無法預測。不過，如果真係要計得非常精準，其實物理因素都有可能計算預測，所以嚴格嚟講，呢啲都唔算完美隨機。更高級嘅方法就係利用量子隨機。量子力學有一個特性，就係不確定性。例如一個光子通過分速器可以有相等嘅機會選擇2條路徑，呢個選擇係真正隨機，就算知道所有物理參數都無法預測結果。量子隨機數生成器 QRNG 就係利用呢啲量子現象，例如光子嘅路徑選擇、量子真空降落等，產生真正無法預測嘅隨機數。有啲桌上角色扮演遊戲 TTRPG 平台，例如 Roll20，聲稱用量子保證嘅骰仔，話佢哋嘅隨機數係由量子物理產生，確保最公平。但其實背後技術好複雜，未必真係純量子。有啲平台可能混合咗物理同數學演算法，
所以有啲玩家依然會覺得骰仔唔夠隨機。真隨機可以靠物理現象或者量子力學嘅不確定性做到，但現實中好多時候都係混合咗多種技術，未必真係純粹。所以完美隨機依然係科學家同工程師追尋嘅目標。隨機性喺現實世界嘅應用可謂無所不在，無論係賭場、抽獎、加密、天氣模擬，定係科學實驗，都需要高質量嘅隨機數。賭場入邊每一張牌、每一粒骰仔都係要靠隨機性去確保公平。抽獎活動都要用隨機數去決定中獎者。加密技術，例如銀行交易、密碼學，都要用隨機數去確保安全。股市、氣象預測都可能用 Monte Carlo 模擬，利用隨機抽樣去預測複雜系統。Monte Carlo 模擬就係一種統計方法，用隨機抽樣同重複實驗去估計各種領域入邊嘅數量或者現象。假設我想用 Monte Carlo 模擬預測手上嘅投資組合3年後回報，咁我先設定上手中唔同投資產品價值嘅公式。通常公式入邊會有參數係有隨機性，之後就根據公式同隨機模擬3年內產品升跌，從而得到3年後嘅價值。之後反覆模擬成千上萬次，最後我就靠模擬出嚟嘅結果計算投資組合嘅期望值。當然，我仲可以調整投資組合中唔同產品嘅比例，去揾出一個最好嘅選擇。Monte Carlo 模擬呢種方法亦都用喺工程學、物理學、經濟學等領域，例如橋樑設計、氣象預報、地震預測等。人類心理同隨機性嘅矛盾其實好有趣嘅。我哋傾向覺得分佈均勻先算係隨機，例如同一首歌唔可以連續出現同一個數字，唔可以重複咁多。但係真實嘅隨機性其實可以出現任何組合，包括連續出現同一首歌或者同一個數字。呢個現象其實反映咗人類對隨機性嘅認知偏誤，我哋會低估真實隨機事件中極端情況出現嘅機率。遊戲設計師亦都要面對呢個矛盾，佢哋要平衡真隨機同玩家感覺，有時要偽造隨機性，避免玩家成日遇到極端運氣。例如有啲遊戲會加入隱藏修正，確保玩家唔會不停擲到細數字，怕玩家唔會因為運氣太差而放棄遊戲。呢啲設計其實係平衡隨機同感覺兩者嘅矛盾，提高遊戲體驗。未來嘅隨機性技術最矚目嘅發展就係量子隨機數生成器 QRNG。呢啲技術利用量子力學嘅不確定性，可以每秒產生數以兆計嘅真隨機數，速度遠超傳統方法。例如 Toshiba 喺英國劍橋大學嘅研究所最近就研發咗基於晶片嘅 QRNG， 體積細、速度快，甚至可以集成到手機、電腦入邊，應用前景非常廣闊。隨機性同 AI、區塊鏈、加密貨幣嘅關係亦都越嚟越密切。AI 訓練需要大量隨機數據，區塊鏈同加密貨幣嘅安全亦都靠隨機密約。QRNG 可以提供真正無法預測嘅隨機數，確保數據安全同交易保密。例如量子密約分法 QKD 就係利用 QRNG 產生密約，確保通訊唔會被竊聽。科學家亦會用宇宙微波背景輻射做隨機源。宇宙微波背景輻射係宇宙大爆炸嘅遺跡。佢哋認為呢啲輻射嘅波動係真正隨機，可以用嚟產生隨機數。呢啲技術將會改變我哋對隨機性嘅理解。其實隨機性都有佢嘅哲學意義。隨機性反映咗宇宙嘅不可預測性，亦帶出人類對控制同命運嘅思考。無論係擲骰仔定係睇天氣，完美隨機都係一種追求，但現實中永遠有啲微細因素影響。古希臘哲學家認為，世界係有序力量同失序力量之間嘅戰場，前者誕生宇宙，後者造就混沌。隨機或者無序嘅過程，有時會被視為負面邪惡嘅影響，但今日我哋明白，隨機性亦可以係建設性嘅，例如生物演化，或者係破壞性嘅，例如機械因金屬疲勞而失靈。人類一直想掌握宇宙嘅規律，但隨機性令我哋意識到宇宙嘅未來並非全然固定。量子力學嘅出現更將偶然性帶到現實嘅每一個細節之中，例如特定放射性核衰變嘅時間本質上係無法確定嘅。呢啲現象顯示咗真正嘅不可預測性存在。雖然我哋可以準確知道每一個時刻嘅機率，
但無法預測單一事件嘅結果。就係因為萬物中充滿隨機性，更加證明人係可以用自由意志去改變世界。今日就講住咁多先，喜歡呢段片嘅朋友記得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同埋留言。我哋子珊，下次再傾，拜拜。